外冇都覺得有啲咩唔同嘅。雖然可能第一次上 Coachella 嗰時可能會比較緊張啲，因為我覺得所有嘢嘅第一次都係充滿係好好奇嘅。咁好奇感受到之後，吸收到之後，又 digest 咗。咁我覺得而家邊個舞台反而其實都係一個平常心去對待咯。即係個經驗話俾我聽，你準備咗幾多，你喺舞台上就表演幾多就得啦。就好似你自己 stock up 啲。你準備咗自己 stock up 咗，譬如話100或者80或者90，咁其實你喺舞台上面真係表演真係輸出嗰時咧，係你攞唔到100出嚟嘅。如果你淨係 prepare 咗準備咗90嘅話，所以我覺得係咯，即係準備咗幾多表演幾多就 OK 嘅啦。因為我都吃過好多虧嘅。即係之前表演嗰時，譬如話準備剩得60嘅，但係想令到呢樣嘢變90，其實冇啊，因為你根本你個 stock 裏面你都冇，你個倉裏面你嘅 factory 裏面你其實你嘅量你都唔夠，咁你其實俾唔到啲 extra 人哋嘅，所以點解會變成而家準備每一個舞台準備所有嘢我都準備得充分，表演嗰時輸出嗰時就準備咗幾多表演幾多咯。但係唯一一樣嘢可能會變嘅就係個情緒。就係上咗台嗰時個情緒有可能影響，準備咗90或者準備咗80，你表演嗰時有可能你狀態好嗰時，或者你個情緒被加分或者減分嘅。有時個情緒啊或者啲因素啊，令到你減成78分或者75分或者60分咁樣，但係咧佢就係會對你嘅減有影響咯。但係加嘅話最多其實你準備咗80分嘅話，你最多加到82、85頂多啦。其實唔會有太大嘅差距咯。呢個就係我係咯感受到嘅，我個經驗話俾我聽嘅咯。瞬間令到我覺得我回來了啊！當然喺見到所有支持我嘅朋友啦、觀眾啦、fans 啦 ，of course。咁第二就係我覺得今次 Magic Man 2唔一樣，同埋企喺大家面前可以 share 到呢個故仔俾人哋聽嘅唔一樣嘅點，來自於我覺得我帶咗啲真實嘅嘢翻嚟，同埋真係 represent 我帶咗黃嘉怡，我帶咗 Jackson 翻嚟分享俾大家。呢個係唯一唔一樣嘅，同時有有啲 moment 係我覺得好 memorable 嘅。一就係我啱啱講啦，二就係當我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同時我都希望我所有嘅觀眾佢哋都可以有個 connection， 有個共鳴，係除咗今日睇個 show 被娛樂到之外，都可以帶翻啲真實嘅佢哋自己版本嘅Magic Man， 諗翻佢哋自己個人生咯。因為我分享緊嘅係我個故事，同埋我點樣行過嚟，我點樣 recover 翻嚟嘅。咁我相信大家都會有佢哋自己嘅版本 of 我呢個 reference。其實好多 feedback 聽到所有觀眾啊、網上啊或者私底下或者佢哋寫個信啊，都會提到呢啲嘢，所以我覺得係我身為一個 artist 係我最感動嘅一刻咯，而唔係淨係我首歌嘅 melody 啊，或者我嘅 performance 點啊，去令到佢哋得到共鳴，或者令到佢哋娛樂到佢哋，同埋令到佢哋開心。而我 share 咗呢個 story 都可以分享到俾佢哋，令到佢哋有啲對自己嘅諗法，有自己唔同版本嘅 of me 咯。呢個係我想傳達俾佢哋嘅，同埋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係大家嘅快樂標準唔一樣。一定要揾到自己快樂嘅標準，同埋每一行都唔容易，包括做藝人啊。我淨可以代表藝人呢個立場去發表同埋分享我嘅故事，唔係每一個行業我自己覺得咩係高高在上啊，或者大家其實都係一樣嘅啫。
大家都係你理性去分析嘅話，咪又係一份工。而唯一一個差距就係你愛唔愛呢份工。我知有天時地利人和，有好多唔同嘅因素令到大家而家喺大家嘅 position 啦。咁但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最後係追求自己愛嘅嘢咯。都好珍惜身為一個藝人可以喺佢哋面前表演，因為你諗下藝人有幾多啊？千萬個十幾萬個、幾百萬個，咁我係其中一個。咁而時代又慢慢變緊，一代接一代，咁我就係咁多個裏面其中一個，我就好感激可以有呢個 moment， 大家破費啊，嘥咗呢個時間啊，即用咗呢個時間啊嚟睇我嘅 show，咁我希望佢哋可以得到呢兩個 information message， 我想 share 嘅係咯。第三個問題就係講到話準備 Magic Man album 同埋 tour 嗰時個工作狀態有冇同之前唔一樣？我覺得好唔一樣。第一講翻呢個點就係、是、成個呢個 Magic Man 2 album 已經係代表咗我代表咗我呢一個人生，係完全代表我，而唔係好似之前話我有啲 melody 啊，或者音樂性啊，或者係一個 concept 啊。其實呢個專輯係冇 concept 嘅，完全係我本人嚟嘅。咁所有歌詞裡面其實都係日記啊，同埋 visual 啊，或者我想表達嘅嘢嘅。可能個 MV 你見到個 concept 唔一樣，我就係用咗一個圖，用咗一個 analogy 去表達嘅啫。我覺得真係做緊自己咯，好充實咯。我覺得每個 artist 其實都需要一個 album 係關於自己嘅，係完完全全關於自己嘅。咁其實一直以來我自己喺度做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個 team 啦，都唔可以話係 team 嘅，剩得幾條友。所以我所有嘢其實都係我自己操刀嘅，即係可能好多其他人唔會咁樣理解啦。人過嚟同我傾生意啊，無論啲人過嚟同我傾合作啊，我身邊啲 friend 啊，或者啱啱識嗰啲 friend，其實大部分嘅人唔會 expect artist乜嘢自己做晒嘅。人哋可能覺得有個 stereotype 就係話我 artist 咪唱，你咪有 schedule 咪接完之後咪收工咯，之後你專注你自己嘅創意啫嘛，或者你有創意咪專注你嘅創意，你冇創意咪聽大經理人講咯。大家其實有個 stereotype 㗎嘛，其實我係唔知其他人啦，但我係唔係嘅。我係其實好耐之前由23歲、22歲嗰時開始 Team Wang 嗰時，我已經乜嘢都係自己做㗎啦。咁嗰時點解自己做咧？第一可能一開始細個時就包括你話講拍 MV 啦，嗰時我個 budget 唔夠，咁我就自己要去學，包括去做 part time 喺我哋休息嘅+7休息嘅時間，我去做 part time 去做助理啊，MV 場嘅助理啊，即係安排下一日佢哋所有人嘅咩 timetable 啊，嗰啲 scenes 啊，或者買咖啡由低做起咯，咁樣之後咪自己去學咯，學完之後就開始自己拍 MV，每一次拍都喺度試緊水自己嘅實力。咁而家就變成拍 MV 就係我自己寫咗劇本，寫晒劇本，再加埋我用部手機去拍晒所有嘅 scene，所有嘅景，之後再用呢兩個 material 去揾適合嘅導演去執行。導演埋嚟之後，咁咪 interested 嘅，有興趣嘅，咁咪同佢哋去開會。之後我自己再判斷邊個理解到我真係想講嘅嘢，同埋我呢個劇本，同埋我拍出嚟嗰個嘢個 DP 或者嗰個 camera person 啊，佢哋 execute 到咯。咁咪慢慢學咯。我成日覺得你好勁嘅導演咧，其實佢有自己 signature 嘅。咁我覺得，但係嗰個 signature 唔一定係我中意，或者唔係一定係我目前呢個 project 我需要嘅嘢。所以點解就慢慢咁樣培養咗，由呢度開始慢慢再培養咗一個邏輯，就係所有嘅嘢，包括我自己每一年嘅 plan， 我每一個 asset，同埋我嘅 strategy 係點樣，我嘅演唱會都係我自己畫嘅。由頭到尾，咁其實我覺得而家我人生裏面最需要嘅一個就係 execution， 係咯，呢一方面就已經習慣咗㗎啦，呢一部分。因為我自己覺得你唔做，包括我自己自己成日喺度做 deck，個 deck 我做完出嚟，應該好多人都唔會信，但係我自己做咗個 deck，
每一次都係做 deck，咁做咗 deck，咁人哋我覺得你解釋得越清楚，人哋先會明你講咩。因為你如果淨係喺度同人哋喺度 riffing 嘅話咧，你來來往往back and forth，你其實喺度嘥時間嘅。就本身5分鐘、15個鐘可以做完嘅嘢，唔好拖到5日。我係咁嘅性格嘅，咁所以咪係咯。所以我會自己盡量準備到充分之後，再俾我嘅 team 去消化。但係就算係咁嘅 format，其實都唔會達到100%我喺度諗嘅嘢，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唔同嘅人，你明唔明？大家嘅成長嘅環境又唔一樣，思維又唔一樣，性格又唔一樣。You know, at the end of the day, it's just a different human being。自己覺得我起碼我個立場我要準備到充分，所以我點解會成日所有嘢都係我自己做。規矩啊，有啲咩規矩？我覺得規矩就係最緊要嘅規矩。我覺得工作上面咧，我成日吃虧嘅一個位就係、因為我成日都喺度工作啦，我又成日喺度出國啦，喺度 travelling 啦，咁我身邊其實我冇乜朋友，即係我 travel 嗰時，right， 咁其實最同我朋友最 close 嘅就係我個 team 嗰幾個人嘅咧。但係有時就係以前嘅經歷就會教訓到我一樣嘢，就係有時唔可以太 close，太 close 嘅話，其實某種程度會影響工作嘅。如果 if it goes wrong，咁就係公私分明咯。即係可能太 close 嘅時候，就我邊一面佢哋有啲人都見過啦，身邊嘅人都見過啦，咁會覺得你咪又係一個人，即係你話你係明星啫，你咪又係一個人，咁即係我做出嚟嘅嘢啊，乜乜個過程啊，邊一面啊，失敗嗰一面啊，失落嗰一面啊，開心嗰一面啊，發癲嗰一面啊，其實即係我一直喺度打仗出國咁樣嘅一個 team， 嗰幾個人都喺我身邊嘅。咁慢慢其實耐咗，大家呢個係人嘅反應，就係慢慢會變成好平平，變成好 flat 啊。咁變得好 flat 嗰時，其實某種程度都會引導到變成可能個冇乜警覺點樣講，冇嗰種 tension 啦，已經即係冇嗰種警覺啦，係咪叫警惕啊？有好有唔好咯。有好嘅話就大家其實會做嘢，其實你一講一句嘢，人哋已經知道你喺度做咩啦。Right？但係可能個短處咧，就可能會係工作上好多嘢，其實個 delivery 啊或者乜乜咁。有時包括我又係成個 team 嘅leader，你話老細啦，但係同時我又係個藝人，咁我又即係嘅意思，我又係個產品，又係公眾人物喎。唔係呢樣嘢其實本身就係一個 contradicting 嘅一個關係，一個邏輯嚟嘅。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呢樣嘢，我覺得就係公私分明咯。其實新嘅規矩就係公私分明同埋理性。所有嘢都要理性分析，即係唔係講緊藝術上面啊咩，我覺得整體都需要一個強勁嘅理性分析咯。之後現實啲咯，呢個就係我想講嘅，我覺得會令到成個 team 健康少少。即係咁大家做咗幾多，咁你應該得到幾多，我覺得呢個係天公地義嘅，係咪？一分錢一分貨，我自己覺得呢個邏輯啊。Right，咁大家做咗幾多，大家努力咗幾多係有眼睇嘅。Right，咁 then it deserves the amount. I'm just being me， 因為成日都喺度諗就係 just being me。你越去想做你一個唔係你嘅人咧，你肯定有一日會露出馬腳嘅。我成日都喺度諗。咁 of course，咁我都有秘密嘅，即係唔係話冇秘密，但係我覺得大部分90%、90幾、95、98嘅嘢，其實我都講冇所謂啦。因為人我都每個人都係人嚟噶嘛，點解要扮啲唔係自己嘅人咧？即係點解要扮啲根本就唔係自己嘅一個角色咧？其實點解我成日我喺韓國出咗咁多年之後，我翻嚟去活動嗰時候，我先知有一個叫人設啊。因為我覺得人設啊，原來即係咁嘅演戲，即係我係翻嚟先知道有呢個字啊，呢個 vocabulary 我之前係唔知嘅，所以
I just don't know，我就唔明點解大家會要去咁做，係咪咁即如果係可能人哋嘅角度唔一樣，我自己嘅角度就係、如果我去扮一樣嘢之後扮咗啦，咁肯定有一日會露出馬腳嘅，同埋扮嗰時因為扮咗之後再得到乜乜乜乜嘅話，but that's still not you。你明唔明？但係呢樣嘢淨得你自己內心知道，而你內心知道嘅話，其實係最痛苦嘅。呢個對我嚟講嘅標準啦，呢個係咯。即係你自己個心，你嘅 intuition 話已經喺度同緊你講話，but this is not you，right？ 所以呢個我係忍唔到咯，即係我唔知其他人啦，但係我自己係忍唔到嘅。即係真實對你如此重要，同埋守護的邊界，我又唔知啲咩意思啊！即係咪即係冇講到咁嚴重嘅？I'm just being me，我啱啱已經解釋咗啦。乜嘢原因啊？Because I want to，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冇啊。You know，I just want one。我自己起碼我想自己整一個，因為其實我由細大咧，我唔係太過聽。我由細到可能因為身邊嘅朋友嘅影響，唔係引導啊，係咯。我一聽就係咩rap 啊，或者比較有 groove 嘅音樂咯，係咯，我由細就聽，但係我又冇接觸到啊，我覺得呢個係個問題，呢個係個問題咯。但係我覺得所以我唔知點樣去 approach， 但係我覺得 OK 嘅，即係我人生都想要一個，我就想做咯。對我嚟講有啲咩意義啊？Cause it's my first one。就係我第一個，所以我覺得好有意義。但我又唔會太大壓力去做或者咩點嘅。但係我想呢個 concept 啊，嗰啲情感同埋信息，我覺得係我想講就係即係我會做一個又係關於我嘅睇法嘅一個咁樣嘅專輯咯，但唔會太深入到好似 Magic Man 2咁樣咯。但我覺得英文中文其實對我嚟講冇乜分別嘅，個意思就係佢就係一個語言，佢就係一個語言 right？ 但係佢裡面個 narrative 同埋佢個核心嘅嗰個量嗰個 weight 啊，嗰個重量啊，佢哋兩個都係代表我。任何語言其實都係我，只要我發出嚟嘅，其實都代表我嘅。所以我自己覺得我 Magic Man 2我已經講過呢樣嘢啦。咁講完呢樣嘢，我下一個我想講啲咩咧？咁咪講翻我而家對所有嘢嘅諗法咯，即係唔會太 deep，可能會細到係我覺得譬如話細個時第一次puppy love 嗰時拖手咩感覺啊？What does that mean？Right？ 或者我可能係我細個時一對新嘅波鞋係咩感覺啊？或者我係或者可能我第一次賺嘅第一筆錢係咩感覺啊？或者 you know just life 好 lifestyle 嘅一啲嘢咯，即係會講翻啲又係關於我嘅嘢，但唔會咁 deep 咯，更加會係 lifestyle 嘅嘢。同埋個專輯而家都未開始做啊，我覺得真係要專心做，即係唔可以亂鬼咁樣做完之後就here it is， 然後就唔可以咁噶嘛，所以就要俾翻啲時間個 effort 去熬一熬佢出嚟，即係呢個好似煮飯咁樣 ，it needs some time and it's my first time you know doing this。市場嘅觀眾你有咩睇法？我覺得有咩計劃？我其實今年即係唔係啊？即係2025年啦。我其實去咗自己嘅 strategy 同埋個 plan 係我好想去學習去一個新嘅 region，唔係留得咁長時間過嘅，就係好似 Indonesia 啊、India 啊、印尼啊、印度啊。身為一個 solo，我想去行一圈嘅，都自己睇下。開下眼界，咁我做咗，咁我應該會再翻去嘅，可能帶多啲音樂翻去，又或者再 active 啲咯，係咯，咁樣咯。喺唔同嘅地區嘅觀眾準備特別嘅，冇啊！我覺得其實唔同嘅觀眾最尾 we're all humans man，咁我覺得所以我做翻個人咯。
即係唔好話特別喺呢度，因為大部分最 traditional 嘅就係、我去到呢度我唱一首你嘅歌，香港嗰啲我都有做，但係我覺得我去翻，我覺得真係人同人之間、心同心之間，我希望有翻呢個 connection 咯，同埋最緊要係抱住一個學習嘅心態去。你睇到阿根廷 fans 話要破防啊，我唔知啊，應該我希望可以加多場咯，我喺度內部等緊佢哋嘅 feedback 係喎，你提咗我等陣要去喺個群度講一講先 ，OK。我覺得由 Magic Man 其實代表一個內心嘅一個鎖啊。Jackson Wang 內心嘅 Jackson Wang 係咩樣咧？咁其實就係 Magic Man 咁嘅樣。咁點解咧？佢度過啲咩咧？咁其實 Magic Man Two 裏面講晒。Magic Man Two 裏面講晒每一首歌嘅意思就係我點樣，我對所有嘢嘅睇法，我對社會嘅睇法，我對人生嘅睇法，我對家庭嘅睇法，我對點嘅睇法，全部都喺入邊。有啲係可能對我自己嘅睇法添，即好似 everything 咁，係咯。咁我嘅 J Wang 已經 Magic Man 完咗，冇咗呢個階段，因為 recover 咗啦嘛，即係恢復咗啦嘛。Then I'm good。咁而家其實 J Wang 嘅狀態就係翻我咯，但係我會覺得it's a better built version of me， 更加會又唔可以話成熟嘅，更加會遇過風遇過浪啊，明唔明？即係吃過虧嘅我，所以就係咯，會睇所有。其實睇所有嘢會淡咗嘅，淡咗，但係唔代表係唔開心喎。但係就可能會開心嗰時唔會太癲，又唔會太咩驕傲，或者唔開心嗰時候唔會跌到落去谷底啊等等呢啲嘢，係咯。所以目前為止係呢個咁樣嘅狀態，又唔係話人生有新嘅階段嘅，咪就係 After Magic Man 2而家呢個狀態咯，係咯。決定休息。你處在什麼樣的狀況？休息嗰一年，我覺得其實我無論我自己嘅體力啊、我嘅身體啊，同埋我內心啊，自己過唔到自己個關啊，你明唔明？即係唔可以再咁樣落去啦。咁啲嘢咧就越嚟越差，即係個差嘅意思就係內部啊、遇到嘅人啊、圈子啊，令到我嘅狀態同埋個心理越嚟越差，越嚟越崩潰。但係同時咧，所有嘅 job 就一直喺度進行緊喎，咁我就覺得真係唔可以啦。我同埋喺咁嘅狀態，我再去跑，我跑都跑唔喐啊，同埋冇動力熱情再去跑。我覺得我上咗台，我呃緊人哋，你明唔明？即係我唔係話我嘅 content 呃緊入嚟，我唔可以再喐啦。咁大家都叫我唔好停嘅，咁身邊啲人梗係叫我唔好停啦。我停咗咪冇錢賺，係咪？但係我就覺得唉唔得啦，你錢唔錢唔好講呢啲嘢。When you die, you can't bring all that with you, you know. 所以覺得就係I just need to go. It's my life. 你哋大家都有你哋嘅 life, right? 你哋都係企喺你哋嘅立場，叫我唔好停，都係你哋嘅選擇，你哋嘅 life 嘅標準。通過呢個標準去判斷之後，你再出口同我講話 don't stop 啫嘛 ，right? Then if you can think like that, I can think like that as well.Right， 所以我就覺得唔掂啊，就要停啦。咁停完嗰時咧，就喺度處理緊好多嘢啦，將所有嘅嘢令到佢標準化啦、合理化啦、理性化啦，係咁樣咯。最主要就係去 reflect 翻所有嘅嘢，同埋都唔可以話所有人全部都係佢哋衰嘅。我身邊嘅人，我身邊嗰時身邊嘅人，的確係好衰嘅。即係但係咧。所有嘢咧，一個叫咩？一隻手拍唔響嘅，我都有檢討自己嘅問題嘅 ，right？ But because I allowed it to happen，like 我又自己諗翻，我自己可能有好多嘢唔應該咁樣啊，應該點啊？但係都諗下佢哋啊，佢哋做嘅嘢有幾唔好啊？但係再去反思維，再諗下佢哋點解會做呢啲嘢啊？咁咪成個人性嘅理解越嚟越多咯？係咪講得太 real 啊？有種失控感啊！唔係，我一向係一個自律嘅人。我覺得點解會因為由運動員出身，屋企全部都係阿爸阿媽又係國家隊運動員，
Right，咁我阿哥以前係練體操之後練好多唔同嘅體育嘅。個運動員個邏輯其實就係 if you want it, go get it， 其實就係咁樣。And 有時我都係需要一個 coach 喺我身邊，就係去鞭打我先會發揮到我極限嘅。其實有時係咁嘅。我呢類型嘅運動員啦，即係唔可以代表其他人啦。但係就算我係咁，我一個人都撐唔起成座山啊！成個 team，我成個公司所有嘅嘢工作，我乜嘢都要自己做，點做啊，大佬？咁大家喺度做乜嘢啊？點樣退休啊喺度？你明唔明？所以嗰一刻我係咁樣諗嘅。咁有好多問題都未解決，而家要解決嘅，但係又唔解決，之後又公私不分明，咁咪要唞咯。我真係做唔到啦，因為咁樣嘅架構、咁樣嘅 structure，我仲喺度 push 緊我所有嘅每日行緊個 schedule，仲喺度行緊喎，ongoing 喎。咁我點 handle 啊？再加埋心唔舒服啊！心已經唔舒服到一個位，我頂唔順啦，同埋已經除咗工作上面頂唔順，體力頂唔順，個心理頂唔順，就係唔明呢個邏輯啦。已經係我已經開始懷疑緊我自己嘅邏輯係咪有問題，right 係咯，就係咁樣嘅嘢咯。但係好似啱啱第八話齋，就係通過呢個時間 reflect 咗成個嘢，理性化、標準化之後，再 reflect 翻我自己嘅標準、我自己嘅錯誤、我自己嘅啲短處，或者我應該 improve 嘅成長嘅一啲位，再去嘗試去理解對方所有身邊啊嗰時發生嗰啲嘢，對方佢哋嘅邏輯點解佢哋會咁做啊？或者可能我覺得佢哋係壞人，人哋嘅眼中可能唔覺得自己係壞人嘅 right？ 即係呢啲我會學咗好多咯，同埋會 it's just a part of life man you know， 所以就係呢個專輯就係 it's about that。第一係因為阿爸阿媽我哋喺呢個世上啦，第二就係真係阿爸阿媽係最錫你嘅。就算我而家所有嘢冇咗，我覺得 I'm still gonna be okay， 因為阿爸阿媽仲喺度，you know， 同埋有好似我成日都喺度講嘅就係唔係話佢哋做咗邊樣嘢令到我感動，而係第一啦，因為佢哋我哋喺世上，第二就係佢哋其實冇人話一定要阿爸阿媽會應該照顧你嘅。咁我又知阿爸阿媽嗰時國家隊退咗落嚟之後，咁佢哋就喺上海，分別喺上海去香港啦，之後阿爸就廣州去香港啦，咁啊做咗香港嘅總教練啦，劍擊同體操嘅，咁之後就咁樣繼續做。咁嗰時我阿哥出世喺上海，我出世喺香港嘅，為咗俾我哋更好嘅環境，佢哋打幾份工，之後再加埋就係我可能其實我1至3年2年班3年班，其實喺喺嗰個 local school 嘅。咁之後嗰邊咧就話我有心理問題，之後話要罰我企嗰個咩方嗰個正方形，之後又話我成日攬級，之後話我上堂成日講嘢，之後成日話我上堂我話飲水，但係飲維他奶，之後總之呢啲啦，之後就話我心理有病，之後叫晒啲老師、訓導主任啊，將咩嗰啲校長，之後叫我阿爸媽嚟，嗰時我阿媽嚟啫，阿爸返工，之後我嚟咗之後，咁多人一齊喺度鬧我，咁阿媽就覺得即係話自己個仔有心理問題啊，或者咩，雖然嗰時唔夠，即係我哋嘅屋企 afford 唔到國際學校，咁咪阿媽就就算點辛苦啲都要供佢去國際學校試下，1年都好，睇下試下水。咁我入咗去之後咧，咁就去讀啦。咁啊入咗去，一開始入咗嘅係鳳凰國際啊，但係而家應該係 RCHK 喺馬鞍山嗰邊嘅，但係以前叫鳳凰啦，就喺其他地區嘅。之後入咗去之後讀咗幾個月，之後覺得唔啱，咁我阿媽就就唔知去邊啦，之後再試下第二個就去咗 AIS 啦。咁去咗 AIS 之後咧就OK 喎，仲跳級添喎，可能我嗰屆嗰一班，可能佢哋全部都好似我咁癲癲地嘅，所以就
所以咪 get along 咯。咁天時地利人和咁啊合咗咯，即係 it just happened，you know，so it's fate 係咯，命運咯。我覺得呢啲就係都有啲撞彩嘅。咁但係唔可以否認嘅一樣嘢就係阿媽阿爸係好努力去照顧我同阿哥嘅。咁每一次咩朝頭早5、6點起身啊，之後去教課啊，教到可能夜晚12點1點翻嚟啊，之後仲要譬如話我細個嗰時仲要幫我默書啊，仲要做家務啊，仲要點啊，即係我會細個時睇到呢啲咁嘅瞬間，我會覺得有一日我一定要照顧阿媽媽，照顧屋企，照顧爹哋，我一定要喺呢個屋企變成 the first man， 即係嗰個 the man that's holding the family。I love mom。因為我覺得 she's been through so much, my dad has been through so much， 比乜嘢都係最開心、最幸福嘅事。that I can be their son。仲有一樣嘢就係最緊要係 they don't have to do it，I have to make them proud。所以而家其實2026年我有啲乜嘢出去啊玩啊，唔係玩，所以去 tour 啊，或者將佢去 travel 啊，工作啊，其實我都想帶佢哋去嘅。係咯，因為我阿媽最近又講咗一樣嘢，令到我又好感動，即係唔係感動啊？I feel so sad， 唔開心嘅，即係心唔開心啊！心裏面佢覺得我哋想2026年多啲出去啊，驚過多幾年唔想出都出唔到啦，cause they're getting 就嚟70啦所以我就 I feel so bad。我覺得成功、身體健康、平衡嘅嘢就係、好似我話齋啦，每個人個開心快樂嘅標準係唔一樣嘅。我希望大家揾到自己嘅標準。唔同嘅職業有啲譬如話佢係開一個 DVD 鋪嘅，或者 VCD 鋪嘅，或者係開一個vinyl 嘅一個鋪頭嘅。佢可能冇其他咩做生意嗰啲咩企業嗰啲創業嗰啲有錢，但係Maybe money is not something that he wants or she wants, right？ 唔同嘅，大家一定要揾到自己快樂嘅標準。我覺得呢個真係成功啊，因為我覺得真正嘅成功係你真正嘅開心。真正嘅開心係你要咩好多錢嘅，咁你咪往呢個方向做，咁你有咗，咁咪你達到咯。但係我唔可以幫人哋講話乜嘢係真正嘅成功，我淨可以講我對我嚟講真正嘅成功係真正嘅開心。Thank you， 我唔知我係咪講得太多，係咯，或者你將呢個嘢你直接可以呢個 audio file 抌出去都冇所謂嘅，又或者你變成文字你個 audio 你都可以發嘅，完全冇所謂。係咯，I said what I said，and 希望多謝你呢個採訪咯，Thank you。希望唔好講得太多啊，係咯，唔好意思啊，Thank you。